或者呢度啊，好多人話佢唔好食啊，如何嘅嚇。所以大家如果真係有心想嚟試下嘅話咧，就嚟食咁鬼多人嘅，呢度又係食雞煲啊，哇！佢裏邊就爆汁嘅。咁咧如果咧一煮好即刻食咧，係真係會辣親條脷。各位觀眾，你哋好，我哋去食晚飯啦又嚟西華路啦。因為我哋咧係未試過星期六嚟西華路嘅，好似有冇試過？今日係星期六，係啊，我早幾日嚟過咯。你嚟過啦？係，不過我係淨係地鐵站出去食個粉就走㗎啦嘛。係冇，當時仲喺度蕩失路行錯咗添。咁啊，今日咧行下西華路，即係彩虹橋地鐵站嘅11號線。下一站就已經係中山八，唔係啊。一個中山八，一個流化。流化公園。流化就冷清啲啦嗰邊。流化嘅。你喺度出站係嘛？好大下喎。哇！好大喎。幾日咧咁我嚟到呢度嘅時候啊，我就當時就已經講錯咗啊，話呢度好似係會有一個新嘅客運站，即係嗰啲坐城軌啊，去好遠地方嗰啲咧，原來唔係。另外呢度咧，以後啊遲啲好似話明年中就已經有㗎啦，就13號線啊，同埋而家有個11號線啦，同埋8號線一齊嘅，係一個大站嚟嘅。咁大，所以咪要整到咁大咯，有道理嘅。一邊係封住嘅，係咯，呢度已經坐地鐵嚟嘅，一上嚟就係月台嚟㗎，又漏咗啲嘢喺度啦。哎呦，大啊個站，上翻去啦，上翻去呢度出站。有8號線，唔係啊，好似係站台嚟㗎係嘛？確實原來就係呢度啦。全唔同晒咁嘅咧。但係以前係咁樣嘅，好多條柱嘅喎。咁大嘅有咧，過幾日我哋去機場就知喎。呢度有講起地鐵嘅嗰啲艱辛咯。咁啊係幾艱辛嘅。真係有啲機場。佛山機場啊嘛，冇咁大咯。講起佛山機場就有段故啊，就唔係而家呢個機場喎。佛山準備起一個新嘅機場，咁咧究竟佛山邊度有新機場咧？其實喺高明，咁啊高明咧係歸佛山管嘅行政上，咁咧叫佛山市高明區嘅白雲機場，州咧就成為另外一個有2個機場嘅城市咧。連香港都未有㗎，係咪好叻咧？不過咧個機場實際嘅地方咧係喺高明嘅，係咪好好笑？又成為一個咧喺廣州咧嘅地名，但係又唔屬於廣州嘅地方咯。花地灣站做咩啊？好出名啊！花地灣站97年開通嗰陣就係咁啊。97年咪香港回歸？唔係96咩？我唔知喎。唔係我講開通啊嚇。佢首段係西澳沙呢邊啊嘛，即係佢未全部運完。係應該係啦。99年先至全線開通啊！上邊有寫開咗一小段試運營，就係芳村嗰段。嗱，黃沙到西朗啊嘛。黃沙到西朗嗰段。咁後來就出現呢個邪惡的3號線咯。幾時啊？應該係124係呢個係03年。5號線係幾時？1234啦，3號線06年就出現邪惡的3號線。路線都好勁啊，可以去到好多地方啊，去到番禺廣場啊，去到北邊嘅，去到嘉禾望崗就去到天河客運站係啦，又去到天河城嘅。CD 出口。我呢個 ACD 咯，我哋咪 ACD 出口咯，8號線係啊，呢個叫做富貴之門、健康之門，好搞笑。地鐵咧開咗1個星期啊，嚟到今日咧，有人同我哋一樣過嚟打卡影相。因為佢喺紅線開通。舊嘅對面就係以前我哋行開嗰個位置。對面就係嗰個彩虹橋。係。呢個地鐵站咧開通嘅時候咧，講8號線啊，彩虹橋站咧都係好大件事咁啊，連 TVB 都係採訪嘅。當時係啊。
開通嗰日，我哋就嚟睇過 TVB 都係採訪嘅。居住嗰樣嘢。居住。即係你譬如好似譬如你話中山啊、珠海，即係有一個話，你譬如珠海環境都比較靚啦，係嘛？但係珠海因為冇地鐵，最衰就係冇地鐵真係好煩。過翻嚟呢度認得到8號線，佢係好高嘅，所以哇！佢點樣起啊？佢可以打通晒成個地下咁喎。起咗好耐啊！呢個站10年都有啊。好耐啊，起咗係啊。條環迴線啊，起咗係10年啊都接近，超共一個咁而家廣州已經開通咗幾條地鐵線路咧，或者叫軌道交通。咁其實呢度咧係有寫嘅。咁下邊嗰度寫住1、2、3、4、5、6，咁啊18、19、20，總共有20條個軌道交通啊！嗰度寫住咧，呢個站真大，先頭行過都冇乜人，呢度咁多人。呢條路都整好咗。之前咧開車啊，喺前邊呢度經過嘅時候咧係超級大塞車嘅，穿翻過去東風路，梗係啦，全部挖到空晒。咁而家就方便咗咯。我哋去食嘢喺呢度過去。嚟到星期日又會唔會多人啲咧？週末應該係會嘅，因為我早幾日都係朝頭早嚟嘅。有咖啡店啦，係啊，好年輕化嘅一個地方嚟，西華路。咁面又有中醫館喎，咩啊？真係遺憾啦，由黃埔照做西華路競爭係好大，又或者咧好多人係好願意投資落嚟呢度，想試一試得唔得？唔得咁咪走啦。又發現一間新開食糖水鋪，寫住定係刨冰。咁再隔離咧就食潮州魚蛋粉，可以坐埋出路邊食嘅。仲有，哎呀，好多呢啲走鬼啊都嚟埋啦。呢個係賣呢個應該叫做冰糖葫蘆吧，10蚊3串，唔貴啊。甚至乎後邊仲有牛雜添。佢老婆話想食牛雜嘅，仲有蓮藕添喎。財福就多人，本地人咧都係嚟翻財福嘅。我呢個早幾日經過，我已經係留意咗啦。抹茶芋泥雙皮奶，哇！點樣砌埋一齊咧？裏邊有冇人咧？都有喎。最熱鬧啊，莫過於珍珍啊！早幾日我講嗰啲係咪真㗎？冇花架啊，咪好似咁樣坐咗喺度。不過汽水鋪冇開門咁樣，我有隔離呢個喺度咪買支汽水咁咪得咯。珍珍啊，係咪又係要嚟食咧？不過早幾日咧，我嚟嘅時候咧就唔係老闆娘看檔，今日就老闆娘看檔。早幾日咧講普通話嘅，唔平㗎，30蚊嘅一個粉。要不先走？哇！所以大家如果真係有心想嚟試下嘅話咧，早啲起身。當日咧，我哋嚟到呢度嘅時候咧，佢6點半開工㗎，我嚟到好似7點半啊，坐呢個位，哇，幾開心食得。哇，連裏邊都係喎，有一間賣咖啡嘅，18蚊美式咖啡。呢個柳州螺絲粉就得一台客。仲賣埋餃子添，又或者呢個係仲喺度賣埋燒雞添，西華路真係不得了啊！平時好少呢啲嘅，平時1到5好少嘅，係要星期6先睇到嘅。呢個糖水鋪幾好嘅嚇，一路食住撈魚皮，一路糖水咁都唔係唔得咯。
又或者係呢個叔喺度剪緊牛雜咁。係啊，就係要聽見嗰啲鉸剪聲先至係我哋細個食嘅牛雜咯。過癮啊，西環路唔食嚟睇下都好啊，因為比平時我哋1到5咧閒日啊、工作日啊嚟睇見嘅咧仲要熱鬧。咁我哋而家咧就興旺啊嚇，興旺食炒牛河。大家知唔知道對面呢間係咩嚟嘅？我早排問過嘅，原來佢係洗車嚟㗎。呢個啊，洗車啊，咁咧70蚊一次啊，不過就精洗，即係成架車洗晒，連條胎都同你洗得乾乾淨淨，好似60唔知定70。有家庭客啦，又有拍拖客啦，又好似我哋咁個女已經喺屋企温緊書嘅老夫老妻啦，仲有科技美食，好似都係開咗好多年喎。但凡咧有人坐喺門口咁樣食咧，你就可以試下嘅啦，因為你睇到啊嘛。哇！呢度搞咩？哦，唔係啊！你睇呢個，呢個喺度現場煮蠔烙啊！哇！煮好就係咁樣樣咯，同埋又唔貴喎，15蚊。15蚊都可以啊！可以喎。哇！都幾大一碟㗎喎。係咯。哦，打包添啊，仲可以。哇！好多生意喎。哦，入邊都可以煎。啱先都冇乜人嘅，而家咧好多人圍住啊咩？咪玩添，嗰隻貓個頭咁大嘅。咁大個頭嘅？係咯，咁大個頭嘅。妹妹走啦！大頭貓啊！有幾多人？現煮新鮮嘅好食咯，同埋睇見粒蠔幾鬼大嘅。有檔新開嘅係新開嘅，好似佢除咗呢度仲有另外一個位嘅。哇！等唔等到啊？係啊，車輪餅咪嗰個記錄餘生咯。係啊，係咪呢個？係啊，搬咗過嚟呢度啫嘛。話點餐榴蓮，老婆話唔食，咁啊係嘅。過幾日都馬來西亞又攞嚟講。277號，而家264號，哇！好多人排隊喎。咁梗係咧，呢全部都喺我哋前邊嘅。等一等啊，好快嘅，幾好生意。佢喺東山口嘅時候，我食過一次，都唔錯。同埋咧，佢係現點現做，係真係可以做到咧。佢嘅 slogan 講咧，一口爆漿。隔離呢個咧就係做缽仔糕嘅。咁啊，以前佢喺北京路附近啦嚇，都好出名㗎啦。我哋又過咗嚟呢邊，呢邊好似冇先頭近地鐵站嗰度咁熱鬧喎。譬如好似面前呢度咁啊，雍和門口嗰啲走鬼檔都未出嚟。方記我就唔係太喜歡佢嘅做法咯。方記啊，坐唔舒服。係啊，佢坐得唔係好舒服嘅，好多人嘅。或者咁樣，我可以揾日朝頭早過嚟試下佢，試過啦咁咪知。因為等太耐咧，我哋真係唔係好掂。先頭咧，我哋喺嗰個買個車輪餅咧買咗㗎啦，但係咧等10幾個號，咁啊唔等住，等翻嚟先攞。我自己一早過嚟可以食個早餐，試下呢個腸粉。以前咧嚟稅所嘅時候咧就有食過嘅，大家睇下係咪好多人排隊啊？方記傳統布拉腸睇唔睇到啊？啊！呢度好誇張嘅，嗰啲人排隊。同埋咧點講咧？即係你話有觀眾都講過嘅。啊，廣州有啲餐廳咧，其實啲態度都不是太好，堪比啊去到香港咧某啲咩牛啊嗰啲咧，其實呢度咧都係其中一間嚟嘅，所以我就唔係太喜歡。就算係我哋呢啲咧講晒廣州話咧，佢都係咁樣啊。如果講普通話嗰啲，我見過一次啊，哇！即係好過分嘅，人哋俾咗錢你，即係就唔使咁樣嘅，我覺得。所以我好少會食佢點解？而且仲有一個事情就係人太多，個化州牛雜都咁多人食啊！真係諗唔到啊！多人啊，又莫過於呢個天寶食坊啦啊！而家幾點鐘啊？依家5點半就開始已經要排隊，咁凄涼嘅多人都好好食嘅咩？買咗支水，呢度仲勁喎，高級廣州最好喝的檸檬茶，第2杯半價，
哇！唔好飲退款，但好似冇乜人，繼續排隊。嗱，阿姨都排喎，係啊，一樣係咁樣排嘅喎。我揾日我一定要過嚟呢度試下先得。哦，新鋪開業啊！地中海一梅店喺邊啊？天河石牌。哦，或者呢度啊，好多人話佢唔好食啊，如何㗎嚇？呢樣咁多人，阿叔都咪食得津津有味。睇怕阿叔都食咗幾廿年嘅啦。其實咧呢間咧就唔係主打好食嘅，係主打平嘅啫。啊，做嘢收入少。喺西華路咧兩間最出名嘅，夠平，咩都唔好理。咁平咧唔好要咁多要求。一個就係呢間，第二間就係奶粉。嗰啲傻仔先至去食個百幾蚊碗奶粉啫，我睇見真係好好笑。又係準備新開餐廳，剪頭髮，啊，仲有呢個玻璃工程先犀利。呢度又開一間新嘅，哇！5蚊奶粉，係24小時腸粉店。各位翻到嚟廣州啊，想食一碟腸粉忽發奇想，凌晨3點幾，咁點辦咧？就可以嚟呢個啦。佢另外一間分店啊，喺東風路嘅咧，呢個著名男歌手陳奕迅先生都去試過嘅，據說都食得幾開心。我哋咧就去興興旺啦。興興旺咧以前咧就喺御武街嘅，御武街咧就係廣州咧出最多食雲吞麵嘅地方，都唔知點解嘅。咁啊，然之後咧分散到各地，其中一間咧就係興興旺啦。興旺以前咧就喺嗰個強哥家御品豬腰嗰個位置嘅，應該係啊，冇記錯啦。咁然之後咧就後尾又搬咗過嚟，就喺前邊嗰度。而家對面咧，除咗原先都會有嘅食魚生以外咧，咁仲有豬腰啦、豬雜煲啦。嗱，如果各位喜歡嗱，我就不是太喜歡，講清楚先。喜歡食淡水魚生嘅話，呢兩間咯。其實仲有一間嘅叫如意如意，據說都唔錯。呢度又喺度收爐，哇！真係難得。睇下有冇位咧，興興旺。另外呢度以前係食燒臘世家嘅，而家變咗，唔係，以為做翻攞王府，唔係啊。仲有，哇！呢個勁啊！一福記雲吞麵，呢個師傅係咁撚喎，哇！玩雜技咁喎，佢揞兩下又要去調整咁嘅。係啊，食呢個定係食興興旺啊？一福記好似喺海珠區有一間分店，我唔知係咪同一間。哇！好難食啊，難得咁咁多。坐喺路邊食啊，隔離又睇住阿靚仔紅暗竹升麵。我哋咧叫咗個牛腩豬腸粉同埋炒牛河，咁啊俾41蚊嘅。咁老婆仲話咧，能唔能夠等人再食嗰個竹升麵？西華路就係選擇夠多，啊，隔離仲有得飲涼茶添。我哋嘅炒牛河就到咗啦，咁樣啊嘛，件事件牛肉有芝麻嘅，都夠鑊氣嘅喎。芽菜少啲，再多啲嘢，好接近原味。辣嘴啊！辣嘴咁交關。嗱，啲粉咧就唔係最精咗，但係咧個鑊氣係夠嘅，冇睇到冇煙。西華路係好容易食飽嘅，唔使驚餓親。我哋已經係跳過咗好多先頭咧，嗰個車輪餅單翻轉頭先攞。嚟到週末咧，嗰啲後生咪出嚟揾嘢食啦，覓食啊！原來咁多人喎，仲有隔離嗰個石磨腸粉都好出名嘅，係咯，幾嚿鑊氣啊！好食喎，又有窿邊。係啊，好食啊！芽菜再多啲就仲啱。係，芽菜再多啲就不得了。呢度咧，除咗食碟頭飯啊之外咧，仲有雞煲啊，仲有炸雲吞就好出名嘅。上星期佢食過炸雲吞之後就有2聲咳啦，係咪炸雲吞啊？梗唔係炸雲吞。係幾時啊？係嗰日。搞完培訓啦。哦，
來到呢個又係21呢個，21係21。分。話個碟仲要咁靚添啊！點解會耐啲咧？因為呢個要蒸嘅，放喺西華路上邊最唔網紅嘅一間店嚟嘅。係。係啊。開好耐。牛腩我未食過，腩汁啊幾好味啊！可以喎。腩汁幾好味。繼續食呢個，因為個炒牛河俾我食晒。睇下好冇得過嗰邊爭1蚊，係呢個呢度係唔係爭蚊爭9蚊啊！爭9蚊啊！嗰間好貴啊！哇！呢個牛腩好好多，其他我唔講。啲腩汁啊其他嗰間都有佢嘅優勢嘅，呢個係無可否認啊！但個牛腩咧，嗰就毫無優勢，我可以講係。喺影片我費事講啦。哇！嗰個牛腩韌啊！係佢我食佢咁耐表現最差嘅一次。即係唔穩定嘅咯。呢度咧，起碼咬得喐，都係雪藏嘅。通常佢切到咁樣就雪藏嘅，但起碼啲味好啊。咬得開咯，係咪？咁另外咧，要判斷啲粉好唔好咧，呢度都好，去到晏晝都可以咁樣嘅狀態係唔錯。有啲唔好嘅佢就夾唔開。食飽飽好多商家喺西華路咧，為咗突出重圍咧，就要各出奇謀嘅。咁啊，包括先頭嗰個暗竹升麵嗰個咧，我哋睇咗好耐㗎啦。阿師傅仔咧，似乎都未算係精通啦，只能咁講係。佢搞好耐都要暗兩下又要調整咁嘅喎，真係年紀大啲都做唔到嘅。不過年紀大可能係有技巧，佢又冇乜技巧，又或者係一個招來客嘅方法，唔知咁但係呢間好出名嘅喎。我食過佢啲麵係幾爽口嘅，但係就唔係呢間分店，係真韌嘅。呢個必須要講清楚先。嗰個炒牛河都可以。個炒牛河都幾好食。即係你起碼現炒啊，咁啊有豬腸粉都可以喎。係，唔差。而家咧，我哋又過去攞翻嗰個車輪餅啊！呢個腸粉王已經坐到出嚟門口食啦。係啊，西華路就有呢啲咁過癮嘅地方，係要坐出門口先至好食㗎。可惜我哋已經食咗主食嘅，如果咪可以試下呢個。有個港式茶餐廳喎，後邊又係炒牛河19蚊，跟住仲有檸檬茶啦、炸大髀啦、奶茶都係13蚊，車仔麵9蚊起。於呢度咧，應該係整個西華路最多人嘅一個地方。食魚蛋粉嘅又有啦，平啊最主要。不過嗱，我俾一個建議大家啊，其實係咁嘅，佢咧真係唔算話出色到無與倫比啊，唔食唔得，係真係主打個平嘅啫，係老字號。咁大家翻到嚟，如果你係遊客嘅話，你胃容量係好有限嘅，你冇必要將啲胃容量咧俾晒佢嘅。係咪好食？係真好食嘅，唔係咁多人數嘅咩？但係唔值得咯，除非你留喺度好多人。仲有呢個又排隊排到30台啦，哇！同埋呢個就已經係有人喺度飲啦。對面嗰啲走鬼檔仲未出嚟喎，順德撈魚皮係可能係唔俾佢哋做啊，即係有同佢哋講過，去咗第二個地方有個城管專門企喺度嘅，咁企喺度都咁搞，咁你即係唔係嗰個係收路嘅啫。你喺地鐵站出嚟嘅時候咧，咪嗰度收路嘅。嗰度係荔灣路口，呢度咧係康王路口。我哋平時咧有時候間唔中會揸車翻屋企嘅，都會經過呢個路口出去東風路嘅。哇！精彩到不得之，到而家咧總算都收好咗啦。即係塞啊，都係要塞噶啦，你點會唔塞啊？因為佢有分轉左上去過西牆嘅，轉右咧就過東風路嘅。即係譬如話去龍港所啊嗰個方向咧，呢度都去得到嘅。都係塞車嘅。
嗱，車輪餅終於等到啦。咁啊買咗2個嘅，一個帶翻俾個女，另外一個咧就同老婆一半。呢個咩味啊？香芋味。哦，哇好難搣，哇爆啊！係啊，真係爆㗎。我食過2次應該係。佢哋呢個牌子，我最初以為咧佢喺西華路分店執笠，但係原來唔係。哇，好靚喎！係換咗第二個地方食做。我食呢個，你攞呢個。哦。佢裏邊就爆汁嘅。咁咧如果咧一煮好即刻食咧，係真係會辣親條脷嘅。其實好似我哋咁咧擺一擺係啱。先頭咧277號等咗一輪，覺得唔對路就走啦嚇。跟住而家翻到嚟300幾，可能310啦。係啊，有奶味，6蚊一個，唔貴啊。蚊雞。呢個係香芋味，好軟熟啊！廣東甜啊，呢隻叫。係啊，廣東甜味。好食啊！啲咧有老有嫩排隊係有原因嘅，唔係淨係得啲後生咧甜咧接受到嘅，25歲之後咧都接受唔到嘅。咁佢呢個咧就25歲以後都接受到咯。係，就係等得耐咗啲啦嚇。咁我要買多個先。仲要買多個啊？唔得啊，等太耐。係，唔係你而家買咗咧，翻轉頭再攞咯。係好軟熟嘅佢。我第一次喺東山口食過係真係幾好。你喺呢度留翻嚟宵夜。因為門口全部都係走鬼檔，而家冇晒。雖然話而家6點半好似早啲，其實以往如果有走鬼檔一樣都係咁多人嘅。雍和真係。同埋雍和永遠都係咁多人啦。仲喺度排隊。1個鐘頭前已經排隊啦。你食呢間嘢係一定要早啲嚟。咁啊，再加上修路，咁啊更為墟冚啦。呢個西華路，哇！佢啊28蚊燒鵝未人見過。呢個去農曆新年行花街都未有咁誇張嘅。呢啲啊唔得啊嗱，呢啲啊得，應該係啲本地嘅。係啦。食極都係啲本地嘅。呢間幾好㗎，我哋都試過，有機會大家翻嚟試下。嗰啲小食有時候咧，你如果經過，你可以買下翻去酒店食㗎。呢啲啊。咁仲有化州牛腩啦，又或者蔗汁呢個都唔錯㗎。我哋屋企樓下就有呢個蔗汁嘅真材實料。如果可以嘅話，買支梳打水溝開佢會更好。同埋仲有呢個睇見啊，又令我回想一件事情，就係要記住佢去到嘉雅街睇下係咪真係有。嗱，嗰度寫住嘅沙巴鳳葉茶餐廳中國直營店，咪至於呢度繼續排隊咯。我哋記得嗰間酒店，係啦，我哋第一次去沙巴嘅時候咧，就係住嗰個酒店，就喺鳳葉樓上。睇下有冇？今次睇下應該係有嘅，因為嗰邊唔係西華路，佢鋪頭一開幾廿年都唔變嘅喎，冇乜嘢都唔會變。唔係啊，變晒啦！變晒啦有。係啊，全部高樓大廈。唔係啊嘛。因為你訂嗰啲酒店都係咁。哦，咁啊真係要去睇下啦。行翻呢條路去前邊市場買啲水果，又趁下熱鬧。咁如果有啱食嘅都會食嘅。外地人嚟到西華路都睇下樓價，哇爭咁遠嘅咧嚇！佢話應該係5邑人士嚟嘅，睇樓價。咁嚟到呢度咧就可以對比下同佢哋老家嘅樓價係點樣咯。都睇到好無聊。係老闆娘喺度睇下你啲人。睇下你啲人睇咩？聽下你啲人係想要啲咩？嗰兩位少女係嚟自5邑嘅，至於開平嘅台山我就真係輸咗無能為力，真係慚愧嘅。無花果乾，各位觀眾如果翻到嚟又可以試下呢個啦，呢個口立濕，佢個名就係叫口立濕啦。梗係咁噶啦，平咪多人咯。消費貴啲都唔掂。咁啊始終都係經濟下行緊，轉型中，咁梗係咁噶啦。對面咧就係我哋先頭食嘅興興旺。呢度
真係唔掂。興興旺而家主力做雞煲啊，所以咧雞煲先頭咁早未有人，我而家依家就開始有翻啲人氣，都未知坐滿，你坐但係開始有人氣啊。開始食咯。同埋嗰個靚仔終於摁完佢嗰條竹，終於停咗啦，係嘅。玩雜技啊，梗係真㗎啦，係嘛？係咪真㗎？但係喐㗎，真嘅。嚟呢一間推薦俾大家嘅就係食薑醋，非常好，貴但好，係啊。或者前邊呢個就唔係第一次講㗎啦。食品店哇！坐到出門口喎。牛三星如果咧你唔怕尿酸高嘅話咧，其實呢個就非常之好，牛三星湯，要個粉，要個牛雜，哇！你一坐到，以前喺市場嗰度係啊，呢段時間咧我都認唔翻佢嘅，因為其實唔係好認得個老細嘅樣。但係我睇到呢個逢星期二休息咧，我就知道其實佢就係以前裏邊牛佬咯，西華路珍珍啦一個就係瀨粉啦。其實我認為佢係第三間好食嘅，冇錯，即係牛佬。咦，好男友喎呢個係嘛？攞啲生蠔俾個女朋友食，咁鬼多人嘅，呢度又係食雞煲啊！哇！省朋友話好食到唔想講話。蘭芳園甜品開到嚟呢度添，我知啊，同香港其實蘭芳園係唔同嘅，呢度食榴蓮甜品㗎，榴蓮河粉啊，係喺大德路嗰度嘅，係啊，仲有呢度又有蛋糕，10蚊一盒。咪呢啲啊？呢啲10蚊一。排隊啊！嗰度要，你睇後邊。最後一次排隊啦。係啊，排隊啊，可能仲叫後邊啲客排都唔使排啊，最尾嗰幾嚿。嘿，前面又係喎，又係排晒隊。喂，有冇邊間唔排隊嘅？唔排隊就係四川菜。哦，咁啊唔排啦嚇，排都冇得排咯。唔係四川菜，我知要開喺邊個地方。開喺邊度？天河。唔係車陂。深圳啊。哦。係一定要開喺嗰邊嘅。連深圳都開始唔受落啦。係啊，已經開始唔受落啦，連深圳都。當啊咁啊。係啊。接落嚟去市場，我哋係買啲水果嘅啫。咁又睇下星期六西華路市場係點咧？其實應該冇乜分別嘅，但係少咗啲收工客咯，應該係。而家6點半啫，係因為咁咧，好多鋪頭啊比較早收工，平時都仲幾旺㗎。星期六就早啲休息啦，同埋咧差唔多到農曆新年喺呢度咧，可以開始見到有啲人賣利是封。開始有利是封賣啦，唔貴㗎嚇，係啊，就係呢個位啊，牛雜湯牛佬，搬咗出去外邊嘅啫。原先喺依度嘅嗰個牛佬，搬咗出去大路嗰度啦。嗰個牛雜鋪啊，以往都係好火爆啊，而家更火爆啦。佢又識喎，係啊，搬咗出去，都係逢星期二休息。呢度白切雞、鹹香雞、豉油雞都係20蚊半隻。阿老闆喺度不停叫賣中，係冇生意喎，有生意嘅喎。呢度就係天天手撕豬手，仲有菜心仔啊！呢個左邊呢個係嘛？呢啲本地菜，唔係嗰啲大棚種植嗰啲。但係越入夜反而熱鬧啊！明碼實價咪好咯，我哋都買咗啲菜，生菜2蚊半咋，已經算平啦。早排要3蚊半喎，條蘿蔔啊1蚊，要埋佢。調嚟我度1蚊。紅蘿蔔本地啊，寫明5蚊一份。好要啊，買拎到啊。5蚊。
到夜晚啊冇管得咁離譜啦。仲有一樣嘢咧，我知啲酒鬼啊，佢係晚黑咧佢就又放鬆㗎啦。係，同埋咧有啲走鬼先樓下邊嗰幾檔咧，有啲係樓上搬落嚟嘅啫。啊，唔係，我唔係指市場，即係哦平時嗰啲炒粉麵啊，哦，晚上啊又有㗎。反而係雍和門口嗰度就唔俾擺咯。哦，嗰度打交啊之前。係啊，之前好似話爭地盤啊，打交咁啊唔得，唔好意思。梗唔得啦，你咁樣嘅影響好大嘅。嗯，以前呢個鋪頭咧係地產中介嚟嘅，依家咧就變咗賣餃子嘅。呢個係好隱世嘅芝麻糊，要唔要買份翻屋企？不過我哋今晚翻去煮湯圓食就算啦。傳統手工瀨粉啊，就同嗰個第一樽嗰個唔同嘅噃。係啊，好少行過嚟呢邊，今日行下呢邊翻去。都有市場賣肉、賣雞蛋、賣嗰啲淮山。呢度又有一間係食咩咁？呢個叫大師沙茶麵啊，好似幾好咁喎，又係坐出門口食。不過客人係未收工啊，可能咁樣嘅喎。奧林美食，咁呢度咧又係另外一個，即係冇西華路裏邊咁墟冚，但係都有啲餐廳啊，譬如對面嘅亞珍係應該飲酒嘅，都冇以前咁喎。以前我對面又有分店喎，大師沙茶麵，但係變咗麻辣燙嘅。嚟西華路，老婆就話感覺上咧嗰啲外省人嘅餐廳咧，好似就冇以前咁火爆，咩川菜啊嗰啲，因為嗰啲又唔係平啊嚇，食翻啲即係寧願係食個粽啊，食個車輪餅啊咁樣，開開心心咁啊。即係寧願食個嗰啲雲吞麵啊，雲吞麵咯，繼續。因為嗰啲咧其實唔平啊，使錢你坐低有幾百蚊。飽㗎嘛嗰啲嘢，一串串咁樣。嗰啲係以前咩咧？你2蚊一串啊，食成廿蚊好似食埋啦。係啊，一陣就光速咁就食完。兩片薯仔絲又收你2蚊咁。我哋上次去深圳咪見到喺嗰個水圍街嗰度。係啊，我反而寧願咧，你真正就係麻辣燙啊，總都仲好啲。佢一條一片嗰啲一簽一支一支簽嗰啲竹籤啊。係啊，呢度咪南海中學嘅後門咯。應該嚟講，應該呢個叫正門。西華路嗰度先叫後門，呢度就係南海中學，即係以前廣州市第11中學嘅。後邊條街咧就係咁啊。換言之喺呢度一出翻去咧，外邊咧就已經係西華路。咁啊再往前行咧，其實已經係人民路嚟㗎啦。啲小店仲好似生存得幾好，裏邊都有人㗎，唔係冇人㗎。35蚊茶飯任意啖，或者啲走鬼檔咪走入嚟呢度炒粉咯。海味炒粉，湛江口味，哇！又係9蚊9一杯檸檬茶，好多啲小店啊！個大富士多食咩？美極蝦、八爪魚，度有好多呢啲電動自行車維修，好多。仲有呢個，原來佢都仲做緊喎，雪糕批發啊！之前有經過，好似買過一次。2025繼續做生意。而家行緊嘅叫光復北路，咁啊繼續往前行咧，就可以去到中山路咯，西門口嗰個位置咯。咁往左轉咧就係地鐵站嚟㗎啦。又有泰國菜啦，港式茶餐廳啦。呢度仲係西門口廣場，即係對面嘅雞煲啊，呢個好出名啊，威少雞煲啊，係啊。喺光復路嘅分店都要咁樣排隊，喺西華路嗰個根本坐唔落。先同我話好男友送生蠔俾女朋友食嗰個，佢入去嗰間鋪咁咪呢個咯。係餐廳旺嗰啲又旺到爆晒棚，爆棚係旺嘅啦，真係啊！拍晒烏蠅都唔知點辦好。對面呢間咁啊，其實咧都做咗好耐嘅，但係生意就似乎一般啲嘅。平時有時候經過咧都想試下。睇見冇乜人又唔敢入去，人就係咁啊！見到人多，試下點都要試下佢，排隊見到冇人啊！你睇下，冇人一個都冇啊！我呢個直頭有埋色添，牛羊雜湯都係好出名嘅喺光復北路呢度。
都係要靠平先啦。其實坐落去就唔止呢個價錢啦，7蚊，係啊，7蚊好最低配㗎啦，最低配係啊。不遠終於我哋又翻到嚟西門口啦，對面咧就係西門口城池咯。咁斜對面就回民飯店啦。咁繼續往前行咧就係西門口地鐵站。咁其實咧要去西華路啊。如果你想喺人民路入去西華路咧，其實西門口地鐵站都係一個幾好嘅方案嘅，冇錯。係最好係彩虹橋一出嚟就係啦。呢係廣州其中一個最繁忙嘅路口啊，因為佢又一來又比較狹窄，第二咧喺呢度再過人民南路咧，就係早幾日嗰個影片同大家去睇服裝批發嗰度咧，好多人嘅，好墟冚，經常都會塞車嘅。你係仲有呢個唔係匯豐銀行，係匯豐銀行隔離嗰個月廚，我哋食過係幾平嘅，價錢唔貴。即係又係有啲特價。攞一個特價菜嚟引下人咁啊，但係總體都唔貴。同埋呢度樓下就經常都會有啲固定嘅展位啦，賣下啲日用百貨咁咯。地攤經濟。係啊，而家真係靠地攤。因為佢哋唔敢長租啊嘛，係啊。下你都租。都係靠短租，冇錯。又嚟到食宵夜嘅好時候，芝麻湯圓。今日食得飯少，所以加少少都冇問題嘅。宵夜時間。係啊，呢個利口福上次買嘅喺中山翻嚟嗰陣，首先第一件事啊，煲熱啲水先啦，係。呢個係幾多粒啊？呢個係6蚊一包嚟嘅啫，當時買嘅。好似有啲多。哦，產地嗱，你睇下，你知唔知邊度係產地啊？湖南湘潭市，跟住又或者係茂名高新產業開發區，上邊仲有一個係利口福番禺南村興業大道。咁究竟？呢度肯定係番禺都唔使講。哦。唔通仲即係佢因為慳翻啲運費啊嘛，喺當地設工廠。好，呢度咧就落咗嚿呢個咩嚟㗎？黃糖係嘛？係啊。通常用電磁爐嘅最乾淨啦。湯圓呢度有12粒係嘛？哦，唔使落咁多水嘅係嘛？唔使啊，我攞奶嘅因為要。因為我哋準備咗牛奶，啊、到時再倒啲牛奶落去。倒啲牛奶落去。夠晒滋潤。因為又唔想話啲牛奶煲得太耐。牛奶係唔可以煮太耐嘅。係啊，所以咪先煮咗少少甜嘅糖水煮熟佢。係啊，煮熟下佢先，等佢熟啦再倒牛奶落去。費事啊！接落嚟咧就仲有個牛奶，呢個牛奶叫德國牛奶啊，3姆嘅。呢個係嗰個3姆送過嚟嘅。咁啊，我哋都平時都會買好多㗎啦。來自歐洲牧場，咁係啊，人哋美國咁大公司呃你做咩得㗎？佢德國嗰個自己嘅產品啊嘛。可能收購咗當地牧場啩。即係自己包裝㗎嘛。或者翻到嚟包裝咯。經過一輪加熱之後咧，終於佢腍就得㗎啦，嗱咁。係即係撳落去，唔好硬咁啊，係咯。扁扁地咁就得㗎啦。咁佢咪熟咯。最怕裏邊一嚿冰咁。你可以攞白色嘅糖。就好睇啲咯，我攞到黃。係。接落嚟就落啲牛奶啦。哇！夠晒滋潤啦。多啲啊！唔使啦，飲唔到啦。點解要夜晚煮一個湯圓咧？就係一來食唔飽，二來咧夜晚飲啲牛奶好瞓啲。係啊。咁咪牛奶湯圓咯。芝麻味嘅一個，等佢滾翻先。終於咧煮好咗啦。呢度幾多粒啊？4粒。4粒。一人4粒。加咗一隻蛋落去。哦，怪唔得啦，我以為嗰個
湯圓煮散咗爆咗添，但明明係唔係啊，黑色㗎嘛佢。黑色㗎嘛，係啊，芝麻。牛奶蛋湯圓啊！佢個鼻塞講到咧牛腩蛋湯圓咯，唉，仲有幾日佢去馬來西亞，不過唔怕，佢呢個馬來西亞就好。哇，蛋花，嘿，好啦，味道我試過啦，係咁嘅。啲糖咧又落得啱啱好，廣東人咧都係，即係佢唔會好重手嘅，就算係自己屋企煲都係咁。因為咧粒湯圓啊，裏邊係會甜啊，我哋廣東人都係食甜湯圓啊，所以咧其實唔應該太甜噶，甚至乎再絕啲咧，即係糖都唔使嘅，都俾少少味嘅。接落嚟就試粒湯圓。呢啲係廣州酒家嘅出品咧，其實都唔會太差。哇，係咪好吸引咧？呢一下畫面，咦，我中意咁食嘅，將嗰啲麻蓉甩碎出嚟，俾少少。因為如果淨係咁樣吞呢粒湯圓咧，係會偏甜，漏少少出嚟。其實唔使落糖一嚿。係啊，唔使落糖。湯圓裏邊已經甜噶啦嘛。當你打開一粒湯圓嗰啲餡走出嚟之後咧，咁就淨係食粒糯米啦。咁啊，寡淡咗啲咩？其實唔寡淡嘅，因為佢殘留少少嘛，咪飲啖湯咯。